歡迎大家嚟到探險頻道 Ready Boom Boom 照鏡。平時我哋都係介紹一啲比較熱門嘅地方，今次我哋反其道而行，將會深入惡名昭彰嘅金三角地區，去到寮國邊境小鎮磨丁，揭開當地嘅神秘面紗。益友們想深入交流，記得加入我哋嘅群組，更詳細嘅資訊歡迎瀏覽我哋嘅網頁同追蹤我哋嘅 Twitter 啦。先講講磨丁喺邊度？磨丁係位於寮國境內同中國雲南接壤嘅小鎮，呢個小鎮面積非常細，係寮國政府劃出嘅中國經濟特區之一，就係我哋平時經常聽見嘅一帶一路倡議連接點，亦都係一個法外之地，所以要明嘅大家都明，廢話就唔多講啦，即刻出發。各位益友，咁我而家就喺萬象嘅高鐵站門口嘅，咁準備出發去磨丁，因為老撾交通唔方便啊。如果要去呢啲其他城市啊，即係喺老撾嘅其他城市或者邊境小鎮入邊呢，就非常之耐嘅。如果你坐車嘅話，哇，坐到死都未到。自從呢個中魯鐵路開通咗之後呢，咁我哋就可以坐呢個鐵路，就大概3個鐘左右啦，就去到磨丁噶啦。而家準備入去望一望入邊嘅情況係點樣。咁我要做一個簡單嘅安全檢查。站入邊唔算太大嘅，咁基本上入到大堂已經係一目了然嘅。呢個就係查票位。咁等間我哋將會坐呢個11點鐘嘅班次。各位益友，我已經到達咗磨丁經濟特區啦。呢度就係惡名昭彰嘅金三角。啱啱喺火車站落車，跟住然後坐咗一架麵包車過嚟。因為落車位置錯誤咗啊，咁直接去咗關口邊境嗰度。咁而家需要行翻入去比較多嘅嘢，即係比較繁榮少少嘅地區。見到啲樓都仲喺度起緊啦。其實老老實實我都唔知佢哋起嚟係真係有呢個用途。感覺上唔會有人住咁樣。而家已經入到去磨丁區入邊，咁呢度其實係老撾境內嚟嘅，但係你見到其實同喺中國嘅一啲2、3線城市係分別不大嘅，全部都係中式嘅食物同埋餐牌啦。全部嘅價錢都係用人民幣計價嘅，有好有唔好啦。咁食嘅嘢一定係慣過平時喺其他地方食嘅嘢，咁但係唔好就係如果你係想享受下其他風味，咁就可能會爭啲啦。咁同埋最特別嘅一樣嘢就係我哋見到有中國公安喺度嘅，即係中國公安係可以喺老撾呢度執法嘅。呢邊見到一堆老撾妹喺入邊做緊美容啊、洗頭呢啲，年紀應該都唔過20歲。夜幕降臨啦，就係重頭戲開始。我哋先去2個最熱門嘅地點，分別係越南街同埋老撾嘅當地小食店。咁見到前面就有一堆越南店，呢啲咁嘅越南店其實係中國人開嘅養生館或者足浴，你直接行入去就可以噶啦。但呢邊嘅工作人員都係偏向成熟穩重、具經驗，所以佢哋嘅套餐價錢都會比較高一啲。咁啱啱都掃視咗一周嗰度嘅越南店，咁而家就會出發去老撾嘅。見到啲女喺度揀衫啦。咁呢度基本上就翻去好原始嗰種老撾嗰種生態。你見到呢幾條巷入邊咧，咁全部都係呢啲老撾特色嘅小食店。咁嗰啲店員都會喺鋪頭外邊招待客人。咁呢啲小食店係要用當地嘅模式去營運，咁都係一啲殘破，好似鐵皮屋啊或者木頭屋咁樣。咁呢啲店員咧就會坐喺外邊。我哋見到巷入邊呢啲全部都係小食店嚟嘅。咁啲工作人員而家就坐咗喺出邊嗰度準備招待客人啦。咁你想要食啲乜嘢呢？你直接同店長溝通或者直接同店員講都可以。咁其實呢邊附近幾條巷都係呢種模式噶啦，你直接行入去你就會見到呢啲小食鋪。咁要留意呢啲小食店嘅環境都比較簡陋同埋擠擁，而且係冇得堂食嘅，所以你係一定要外帶翻去。夜晚11點嘅磨丁，基本上可以話係冇乜嘢噶啦。仲有啲零零星星嘅咩足浴啊、養生館啊，比我想象中係悶嘅。老老實實咁講，雖然呢一度都係有 club 嘅，但係就真係1001間。咁我覺得呢度比較適合一啲單純淨係想夜遊嘅益友啦，因為呢度的確比大城市平，真係好多。但相應你就要接受喺一個咁嘅小鎮嗰度冇乜特別嘅娛樂活動啦。
好，咁今日到此為止。想睇摩丁最詳細嘅攻略，記住瀏覽我哋嘅網頁。